鬆啲先，放鬆我自己畫。咁你兩隻腳咧拼埋咧，你就會見到呢隻腳就收咗上去，即係冇頭先咁腫地嘅上嚟。就喐下隻腳咯，個感覺點？係咪好好多？係啊，嗰個唔同㗎嘛，係啦。唔同非常好。係啦，係唔同？你哋分唔分別得到啊？分到，係真係瘦咗，真係瘦咗。即係呢位收咗水，收咗水咁。跟住咧，而家咧你就會留意下啦，佢兩邊咧大髀唔同嘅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跟住咧，呢隻腳咧就收長咗少少嘅，呢隻腳咧就冇咁收長。跟住咧，我哋又留意下件衫啦，係咪？呢條褲啦，跟住我哋又睇下，你度下佢個盤骨位有冇高低啦。佢都 OK，都個盤骨都冇乜點樣走位，都算 OK。咁而家喐下隻腳啦，個感覺點啊？腳掌啊，咁啊再喐下嗰隻腳咧。呢個就仲未得係咪？係啦，另一隻腳。如果我哋影相嘅話咧，就咁樣啦。呢隻肥嘟嘟嘅腳，同埋呢隻整咗嘅隻腳，好明顯嘅啦。呢邊整咗，啊呢邊未整，呢邊未整，佢會腫啲嘅，整出嚟會腫啲嘅。好，放鬆下。見到佢收咗啦，係咪咧？咁我幫你做埋後邊嗰邊啦，咪變咗你兩邊唔對稱嘅，你身反轉。
做法有少少唔同喎，你有冇見到？我頭先，嗯因為呢隻腳咧有少少 O 型腳，我咪記唔記得？所以做法有少少唔同，因為嗰邊就冇 O 型腳啊嘛。OK，分成。而家喐下，而家隻腳咪冇咁 O 型腳咯。而家就應該差唔多啦。係啊。嗱，睇唔睇到而家伸直嘅時候，睇唔睇到啊？冇咁掉咗出嚟咯。頭先呢邊就掉咗出嚟嘛，記唔記得？哎呀，唔記得咗影翻張相。佢頭之前咧就有個 O 型腳，而家兩隻腳都 OK。好，而家我哋反轉下睇下頭先嗰隻腳有冇 OK 啦？影唔影到？使唔使俾佢趴翻低？唔好喐住下。好，瞓喺度先。而家喐下隻腳，而家係咪好啲啊？比頭先？係啊係。爭好遠啊，爭好遠啊嘛，係咯。個感覺點啊？都舒服好多啦，而家冇啪啪聲，平時都係呢都係呢個。啪啪聲係嘛？如果啪啪聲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嗰啲筋啊歪咗啊，錯咗位，就會令到我哋個髕骨。通常咧，我哋嘅膝頭哥咧，如果個髕骨啱嘅話咧，就咁樣咧，我哋唔會磨損噶嘛。如果髕骨歪咗咧，佢就有機會咁磨損啦。所以有冇聽過膝頭哥磨損啊？換蓋啊？換乜嘢咁？其實呢啲我哋都可以起翻啫喱嘅，用個手法就可以起翻啫喱嘅。個感覺點啊？係咪全身都舒服晒啊？係啊。舒服好多。好好。